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Miss Mo Piano Class。好，今日咧繼續我哋嘅 arpeggios。好，今日嘅調咧係 D major and B minor。好，咁大家咧之前學過我哋嘅 D major scale，咁我哋嘅 scale 我已經寫咗出嚟啦。好，咁大家睇一睇佢嘅 key signature 嚇，就係 F sharp and C sharp。好，我都係用翻咧係 relative 嘅 key 去練，咁所以咧就係 B minor。好，咁 D major and B minor 就係我哋嘅關係嘅大小調啦。好，大家咧記住，我哋攞第一、第三、第五個音嚟組成我哋嘅 arpeggios，咁所以就係 D、F sharp and A。好啦，大家而家嚟睇睇個鍵盤。好，咁咧大家記一記我哋嘅D major 嘅 arpeggios 嘅三個音 D、F sharp and A。好，呢個係 middle C。好，我哋揾到佢個主音係 D。好，咁大家而家跟住我嚟指法嘅練習。好，開始，一、二、三，一、二、三、五、三、二、一、三、二、一。好，接住落嚟咧，好，大家跟一跟我嚟練一練 D major arpeggios 嘅我哋嘅背音名嘅練習。好，咁指法咧都係同 C major 係一樣嘅。好，咁剛才大家都練過啦。好，跟住我開始 D、F sharp、A、D、F sharp、A、D、A、F sharp、D、A、F sharp、D。好啦，剛才我哋嘅右手嘅 D major arpeggios 咧練完啦，咁到左手咯喎。好，左手咧一樣都係 D 同埋 F sharp 同埋 A 三個音嘅。好，咁個指法咧同 C major 又係一樣啦，個左手。咁咧個四手指記得第二個音係用四手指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嚟左手嘅 D major arpeggios 嘅指法練習。好，開始，五、四、二、一、四、二、一、二、四、一、二、四、五。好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彈一彈 D major 嘅 arpeggios 嘅音名背音名練習啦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嚟。好，記得 F sharp 咧係用四手指彈嘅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開始 D、F sharp、A、D、F sharp、A、D、A、F sharp、D、A、F sharp、D。好啦，剛才我哋已經彈完咗 B major 嘅 arpeggios 嘅我哋嘅指法練習同埋音名練習。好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佢嘅 relative 嘅 key 就係 B minor 啦。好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D major 同 B minor 咧點解會係 relative key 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嘅 key signature 係一樣嘅。好，咁我要講一講啦，大家望一望我寫嘅 B minor 嘅 scale。好，我用咗係 harmonic minor， 我寫出嚟。好，咁我哋咧先睇睇我哋嘅 key signature 咧。好，呢三個音已經出現咗有 key signature 嘅音喎。好，大家都好容易唔記得嘅，就係我哋嘅 F sharp。好，因為 key signature 係有，所以我哋嘅 F 一定要記得 sharp。好，咁所以咧呢三個音1、3、5就變咗係 B and D and F sharp。好啦，咁 A sharp 咧就係佢嘅 seven note。好，我哋係唔使彈到嘅，係啦，所以咁你淨係記紅色筆嘅1、3、5三個音就 OK 噶啦。好，接住咧，我哋而家嚟睇睇鍵盤，就係我哋嘅 B minor 嘅 arpeggios。好，大家啱啱都學咗啦，佢係 D major 嘅 relative 嘅 minor，所以係 B minor。
OK， 好，呢個 B minor 咧，我哋3個音咧先睇一睇先。第一個係 B， 第二個係 D， 好，第三個係 F sharp。好多小朋友咧都將佢彈成咧 B D F， 好，咁係錯嘅，因為佢唔記得咗 F sharp 咧係 B minor 嘅 key signature。好， B minor 係有2個 key signature， 好，一個係 F sharp， 一個係 C sharp。好，大家記一記或者背一背我哋嘅 scale。好，咁我冇寫出嚟係因為咧，我哋呢3個音係冇 C sharp， 咁所以就係 B D F sharp。好，大家咧剛才記完我哋呢3個音其中就係 F sharp 係 key signature。好， B D F sharp。好，大家唔好唔記得。好啦，咁大家跟我嚟一嚟我哋嘅 B minor arpeggios 嘅右手指法練習。好，咁開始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5、3、2、1、3、2、1。好啦，而家到背音名嘅練習啦。好，咁就係 B minor B D F sharp 3個音，我哋嘅 arpeggios 嘅背音名。好，咁大家開始咯喎。好，跟住我嚟開始 B D F sharp B D F sharp B F sharp D B F sharp D B。好，而家咧到我哋嘅左手嘅 B minor 嘅 arpeggios 我哋嘅指法練習啦。咁大家咧見到啦，middle C 咧喺呢度嘅咁右手嘅 B 喺下邊，C 嘅下邊一個音。咁如果揾左手嘅音咧，記得係要低一個 octave 數落嚟8個音。好，呢個係第一個音開始數數到第8個音都係 B 嚟嘅，不過就低一個 octave。好，咁大家而家跟我一齊嚟。我記得 F sharp 喎，呢個係我哋嘅 key signature 嚟嘅。好，4手指係彈 D 音。好，開始，5、4、2、1、4、2、1、2、4、1、2、4、5。好，接住落嚟咧就要彈一彈我哋嘅 B minor arpeggios 嘅背音名咯喎。好，背音名咧指法都係一樣嘅。如果唔熟指法就練多幾次，跟住再背音名。好，記得 F sharp。好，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嚟。好，開始 B D F sharp B D F sharp B F sharp D B F sharp D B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完成咗 D major 同 B minor 嘅 arpeggios 嘅指法練習同埋背音名嘅練習啦。好，咁咧大家如果想溫翻咧 D major 同 B minor 嘅 scale 咧，咁我係會放喺我哋嘅片尾後邊。係大家咧一定要記一記我哋嘅 key signature。係每一個 key 嘅 key signature 係乜嘢，都係應該要背一背嘅。